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。咁咧近排都係咁樣啦，翻工啦、放工啦、湊女啦。咁我個女而家都2歲啦，咁所以有啲佢都開始翻 N 班啦。咁所以有啲時間咧都想做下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嘅，就係同大家分享下我覺得舒服底嘅衫啦。咁咧因為大家買衫都可能都會遇到好多碰撞啦，可能會買得唔啱啊，買咗翻屋企唔啱着啊，質地唔好啊，冇想象中咁好啊咁樣，所以咧，我近排就識咗一個朋友去做啲時裝嘅批發嘅，咁好多衫我都覺得幾好咯，又易襯啦，所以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介紹一條冷嘅針織嘅冷褲。咁其實佢依一條褲咧，可以近身睇下啦。Hello，咁因為頭先斷咗，同埋我以為錄緊啦，原來冇錄到。好啦，咁樣咧就講下，係啦，頭先係講緊呢個灰色嘅褲啦。咁其實佢嗰啲其實係好好嘅，咁同埋佢係都唔會話好厚，同埋最緊要係佢着上身唔會話拮咯，都好舒服嘅。係啦，嗰陣啲好舒服啦。咁其實你可以當短身咁樣襯又可以啦，係啦。咁你好似當我就因為仲係比較偏肥嘅大肚腩咧，咁所以我就中意可能佢加喺個底嗰度咯。咁又你就唔使話一定要着熱褲，即係短牛仔褲啦，唔使一定着牛仔褲啦。咁可能你着冷褲都可以咯。咁佢有灰色有黑色嘅，係啦。咁同埋有深灰色啦，咁我呢個係淺灰色嚟嘅，淺灰色有藍色啦，有咖啡色㗎，咁有5隻色啦，咁都係中碼、大碼、加大碼、2加大、3加大，咁我呢一條咧就係4加大，咁其實你隻腳幼翻啲，因為我而家比較粗喎，咁有啲咧其實好好睇嘅，即係個比例咧，有翻個比例其實會好睇好多咯，咁呢條褲就係100蚊，係啦，105蚊，sorry 講錯咗，105蚊啊，105蚊係啦。咁我有條黑色嘅，哎呀，因為頭先咧我以為自己錄咗，所以而家有啲嘢比較亂啲。喂，思思，唔好向住自己。呢個，咁呢個就係黑色啦，可以俾你哋睇。黑色。咁其實都好易襯咯，係啊。咁你裏邊加，因為其實我睇佢有呢一啲相咧，係個女 model 佢着一件可能同呢個灰色有少少，可能深灰少少嘅冷襪咁樣啦，然後再襯就好好睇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咁105蚊啊，105蚊。跟住第二樣啦，第二件咧就係一件針織衫，咁就係一件。喂，思思，唔好整啦，咁樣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一件針織嘅衫啦，佢係寶藍色，再加啲 details 或者就係啲黃色嘅線啦，係啦。咁其實佢咧唔會係好厚咯。咁其實啲天氣係啱着㗎啦，你裏邊加翻件衫，咁就算你話可能再熱少少都 OK 咯，因為我自己其實都可能會加件背心着啊，或者裏邊就咁着，其實我都覺得 OK 咯。咁可以襯短衫、短褲，sorry 我講錯啊，可能可以着襯啲短褲啊，或者牛仔褲都可以嘅，係啦。
牛仔褲啦。男女都可以㗎嚇，除咗連身衣同埋冷嗰件衫之外咧，基本上我介紹嘅衫咧，得男女都可以着嘅，都中性㗎，係啊。跟住之後咧，第3件咧就係我而家身上邊呢一件。就係我想講嘅連身衣啦，咁呢件就係就係女仔啦，咁你男仔中意着都 OK 嘅。因為其實歐美咧都好興㗎啦連身衣，咁點解我會中意連身衣多一段時間？咁以前瘦啲更加中意添啦，因為我以前中意着嗰啲咧就係呢度開到嚟呢度嘅，咁啊變咗咧就會好顯瘦咯，同埋即係你會顯得條腰好幼咯。咁依家咧我都覺得佢會顯瘦，因為咧其實佢咧拉長放心啊，我裏邊打咗幾個底嘅，咁佢裏邊咧咁樣拉住咗落去咧，變咗其實呢個位係會收腹㗎，係啊，咁樣咯，連身衣嚟嘅到底嘅，係啦，我呢度突出嚟嘅係裏邊再有一件打底嘅，所以唔使驚啊，咁樣咯，咁佢有黑色有白色。同埋咧，有時襯啲衫咧，你又即係又唔想着短身衫去襯，因為又驚可能得擠到啲肥肉出嚟啊。咁又唔想着啲太長嘅衫喎，因為有時好似着呢啲咁樣，你襯件太長嘅衫咧，就變咗好似個 pat pat 好大啊，或者冇腰啊咁樣，所以襯連身衣其實都幾好咯，又係啦。咁呢個連身衣有黑色同埋有白色嘅，係有黑色同埋白色。咁有中碼啦、加大碼、2加大、3加大同埋4加大嘅。咁我依件都係唔係喎，我依件係加大碼嚟嘅，加大碼。呢件加大碼，因為通常我買呢啲咧，我全部都揀到最大嘅 size 㗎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因為佢係女裝嘅歐美款啦，咁所以即係嗰啲 size 就會跟翻去嗰邊咧，所以就加大碼就 OK 啦，係啦。其實細一個碼都可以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就120蚊，係啦，120蚊，120蚊啊！呢個係啦，黑色白色都有。跟住好啦，咁我哋到去第4件啦嚇。咁就係呢一個衞衣啦。咁其實好多衞衣咧，我頭先都好似有講，有冇講咧都唔記得咗，因為頭有啲錄得唔係咁好啊，都不停講錄咗幾次，有一次又唔記得撳掣。咁佢呢一件咧就係又冇衞衣啦、拉鍊啦，有同埋有呢個袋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好多大牌子咧，都有呢啲衞衣款啊，或者一啲即係我講連鎖店，我意思 sorry 啊，好多連鎖店啊，即係可能 G 字頭啊、U 字頭啊嗰啲連鎖店都有好多呢啲正式嘅衞衣啦。咁你話佢質地好唔好，或者食得見仁見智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我依一款就幾好嘅，因為其實我都着咗我諗個零2個月㗎啦，因為我自己都幾中意衞衣。咁同埋因為我而家翻工即係 casual wear 嘅，就唔需要見客嗰啲咁樣啦，所以即係好方便咯。我呢啲我襯翻頭先條冷褲又可以啦，襯牛仔褲又可以啦。咁睇下你自己中意啦，即係可能我嗰日我要做一啲花領啊、擔抬嘢，可能我就會着翻牛仔褲咁樣咯，係啦，係啦，咁佢啲質地都好好，即係佢唔係話薄黐黐咁樣，同埋我都洗咗幾次啦，同埋我冇落嗰啲洗衣網洗咧，佢都冇畫毛嘅喎，係啦，佢都冇畫，所以佢啲質地係幾好㗎，係啦，係。做咩嘢啊？抱抱係咪啊？好啊。
唔中意着褲嘅小妹妹。等陣啦，仲爭一件，爭一件。咁跟住咧，係啦，依個我講咗顏色未啊？係啦，有灰色啦，有淺灰色啦、白灰色啦、黑色啦、藍色啦同埋紅色嘅。呢個就係白灰色嚟嘅，我唔記得白灰定淺灰，一陣間我 check 翻咧喺翻我個 IG 嗰度寫翻啦。咁佢呢個都係有加大碼啦，有中碼加大碼，唔係中碼大碼加大碼、2加大同埋3加大。呢個咧就3加大嚟嘅，3加大嘅款啊，係啦。有灰色、白灰、黑色、藍色同埋紅色，咁呢件就200蚊，200蚊。咁其實你呢個都唔使收埋㗎啦，即係唔使話轉天氣要收埋。咁其實你有時去啲冷氣嘅地方啊，咁其實都可以着咯，係啊。有時同埋你可能去打波啊、做運動啊，咁你有時做完個運動啊都可以着住走啊，或者可能你知你做完運動會熱噶嘛個人，咁可能你裏邊咧，即係可能運動場裏邊有冷氣咧，咁可能着翻件衞衣都 OK 咯，同埋佢都係真係襟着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我哋最後一個啦，仲有嘢啊傻豬，係啦，就係我好中意嘅西裝褸款啊。咁頭先係掛住喺度嘅，但係又係因為唔記得咗撳掣啊，所以其實我而家依個已經係第3次啦錄咗。咁呢個咧我就好中意嘅，咁我都好中意咗一段時間呢啲歐美款嘅smart casual 啦。咁好多外國啦都係好中意，即係裏邊着件衞衣，外邊再加件西裝啦。其實韓國都係，咁韓國嗰啲可能仲會加啲長啲嘅西裝褸啦，厚啲嘅。咁你睇件西裝褸係好靚嗰啲位，咁係假兩件嚟嘅。係啦，啲紐啦，各樣都做得好好。咁我自己着西裝褸都係中意，即係如果尤其是呢啲天氣咧，可能加翻件衞衣喺外邊啦。咁呢個都係男女都着得嘅，男女都着得嘅。咁同埋佢有件黑色㗎，咁佢有個黑色款嘅。傻妹，係啦，咁佢有個黑色嘅，咁我諗我都會入埋嗰件黑色，因為真係好靚，好易襯咯。同埋佢就算都係涼啲啊，我想講咩？熱啲都可以着咯，即係你熱啲咪唔好着咁多衫咯，可能就咁着件連身衣啊，或者再薄啲就着件背心都可以咯，係啦。咁我講埋呢個價錢先，等陣都好快咯喎，好唔好？咁呢一個咧，佢就有細碼啦、中碼、大碼同埋加大碼嘅，有頭先個灰色啦同埋黑色嘅。咁個黑色就係黑色咯，都係咁樣啦。咁我可能下個星期度啦，都會可以睇到個黑色。咁到時我再影相報翻俾你哋啦。咁呢一件咧就295蚊，295蚊啊，295啊呢件西裝啊，295呢件西裝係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就暫時介紹住咁多先，咁希望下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OK，say goodbye 先好冇啊？我哋，拜拜啊，拜拜。